今日咧就好高興喎！我哋邀請到阿 Maggie 咧過嚟同我哋分享佢個見證喎。阿 Maggie，你自己本身係做邊個行業㗎？係，我係做金融嘅，我係一位高級嘅行政理財經理。阿 Maggie，我早一輪咧見到你隻腳咧，好似又打埋石膏咧，都傷得好緊要嘅喎。你嗰次係咩情況啊？就喺2年前咧，因為有一日落雨，咁我就翻工啦，出門口，因為我屋企前邊有一個斜坡嘅，咁我就唔小心喺個斜坡度瀡咗落去，當時咧痛到眼水都出埋啦。跟住啲路人咧就 call 白車送咗我去醫院嘅，跟住醫生證實咗咧我係右腳嚴重嘅骨裂，同埋腳踭嘅周邊組織咧完全係受損嘅。當時咧開始發脹同發黑，嗰隻腳腫到咁犀利㗎。咁我好驚啦，跟住即刻就上咗病房就打石膏。醫生話要打6個星期嘅石膏。喺呢6個星期內咧，如果係恢復得唔好嘅話，要做手術嘅。咁我當時個心情好驚，好唔開心啦。每個星期都會拍 X 光跟進嘅。6個星期後咧，醫生拆咗石膏之後再拍片，原來咧好慶幸喎，唔使做手術喎。唔使手術。係啦，咁但係拆咗石膏之後咧，我都好傷心啊，因為隻腳仲係好腫同埋瘀黑嘅，即係仲未消退嘅。咁同埋隻腳係冇力啦，因為打咗6個星期嘅石膏。當時我就諗啦，我決定就用富美健嘅電子針灸儀為我康復啦。咁同時咧就用寶石箭嚟熱敷。因為熱敷嘅時候咧，令到我嗰啲氣血運行得暢順咗啊。同埋嗰啲嗰啲腫啊，同埋嗰啲淤血慢慢減退嘅。每日睇到佢係慢慢咁減退，咁好開心啦。經過一段時間嘅努力啦，哇，覺得個效果好好咯。咁同時咧，我係堅持食緊嗰個健嘉美鴨嘅，係佢係修復嗰個軟骨組織好好嘅。經過一段時間，覺得隻腳已經開始完全係淤血清晒啦，同埋嗰啲腫都已經消咗啦，完全係行路自如咗啦。最後一次覆診咧，醫生都覺得好神奇啊！點解你恢復得咁好嘅？嗰啲消腫啊，嗰啲淤黑全部減退晒，而且隻腳咧回復翻正常，好好。即係而家隻腳已經完全好翻晒㗎咯喎。係啊，你睇下嗱，可以咁樣喐啦，行路而家着有踭嘅高踭鞋都得㗎啦。咁非常之好喎。係啦，所以好開心啊！好感謝富美健嘅產品，再次多謝公司。咁非常之感恩，可以真係遇到我哋咁好嘅富美健產品。係啦，呢啲康復儀器真係幫到我好多。恭喜晒 Maggie！多謝你。好多謝 Maggie 今日同咁好嘅分享喎。咁記住留意我哋多啲我哋嘅見證分享，我相信你一定可以更加知道我哋嘅產品點樣幫到你㗎。